就見到對面馬路有個人咧，黑衣人包曬頭，全身包曬，好囂張啦！即係嗰啲態度喺度指罵嗰啲我哋去唱國歌嗰啲人，即係嗰個心已經嗰一刻即係唔會諗咁多。點解你戴住頭套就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啊？跟住我忍唔住啦，我就冲过去对面马路，就一手将佢个头套拉起咗佢。一除咗头套，惊啊！吓，一秒前几恶啊，指手画脚闹你哋啲人吓，跟住一秒后除咗头套，即刻揞住个面走咗。即係嗰個感覺咧，我應該有五六個嘅，即係一衝過嚟啊，打下頭啊，打身起腳啊，乜嘢都出曬啦，但係都要保護自己咯。跟住就有班參與和平唱國歌嗰啲人就出嚟保護我，就將佢哋分開，因為佢哋嗰啲黑衣人即係身份暴露咗啊，驚俾人影相啊，好快走咗。我是忍了几个月的了，即是你包住头个心理没人认到你，你做什么没责任的，你做什么都可以承担责任的嘛，成年人来的嘛，我们这么简单的，除了头套 OK， 什么都可以讲得，你怎么讲跟着法律做，大家都认可的嘛，没有法怎么有家，怎么自觉啊。即我做完之後，我啲朋友、我啲同學都話我係做得啱，你夠勇敢，你夠膽行出嚟，我可以承擔呢啲責任，嚇、承擔呢啲痛楚，流血啫嘛。但我做咗，我應該要真正要做一個香港人要做，保護香港嘛，保護我哋個國家嘛，呢啲一定要做啊嘛。你哋唔出聲，咪即係幫佢哋咯。我要除你頭套。我要你哋承担责任。好，多谢晒，好，拜拜。参加唔到嗰个活动，爱国活动、唱国歌嘅活动，我都好想下一次再会参加多啲，啊，俾多啲人知道我哋嘅心声。唱下國歌支持中國，一國兩制。